我要啲錢買機票你咪嚟嗰度見成日都你。係呢個咩？見你正係頭先呢個見我。呢個咧，呢個人咧，我喺網上咧就識咗幾段時間㗎啦。咁大家印象都幾好嘅。我一直都同佢差唔多每日都有聯絡。咁佢呢家咧就話要我第一次出聲話要我即係俾錢佢買機票過嚟。咁樣你覺得我應該點做咧？咁嘅情況又用翻頭先，用翻你個咯。呢個就咁樣。咁你覺得佢咁嘅情況，我未見過佢嘅，佢話要錢過嚟。咁你如果係你俾我建議，你應該覺得我應該點做？俾唔俾錢佢？我度冇錢。即係你同我講冇錢。係啊。咁你過嚟，你應該有做。冇錢咁你點同我談戀愛？有預備㗎嘛？你過嚟咁你冇錢，咁我亦都冇準備有錢。喂，你男仔嚟梗係你哋出㗎啦，係嘛嗱？冇理由要我哋女仔出㗎嘛。唔得㗎嘛，係咪？冇錢啊！即係你覺得佢都係流料嚟嘅。唔係，即係話流，你話嚟嘅準備嘅，你都自己會要準備錢㗎嘛。十間你叫我攞，我冇錢啊！即係我都回答就係我冇錢啦。我都冇錢。咁佢冇錢嘅，咁佢好啦，咁就繼續做朋友啦，咁係嘛？繼續做朋友。咁你覺得我應唔應該再同佢繼續落網啊？咁睇下人哋點樣咯，係咪？仲要睇佢點啊？我睇佢，如果你同你傾嘅，唔同你傾嘅，咁兩回事咯。咁樣。咁如果冇錢嘅咁stop啦。